嗱，咁咧聖經咧係寫低啊，係神同人之間嗰個交往係啦，即係中間嘅 interaction。咁啊，如果你睇聖經咧，當佢係新聞報紙咁樣睇咧，你就會見到人嗰邊嘅事幹係啦，就好似咧睇新聞咁樣。咁原來咧嗰個新聞背後啊，即係聖經嘅背後啊，原來有屬靈嘅意思嘅噃。咁啊屬靈嘅意思，咁啊唔係一般人可以睇得出係啦。咁通常都係啲高人啊見得到，原來嗰個新聞咧背後有屬靈意義咧，嗰個屬靈嘅人咧就將佢寫低。咁所以咧睇聖經咧就好似睇新聞報紙咁樣，再加埋上帝嘅評論啊，係啦，咁樣咧就整件事咧就清清楚楚啦。嗱，咁啊如果你用咁嘅角度去睇聖經咧，咁你會容易明白係啦。咁啊就算你唔信上帝都好，咁你都可以睇到當新聞咁睇咯，係嘛？咁但係如果有上帝嘅評論都睇一睇佢個觀點如何咁都可能有得着啊嘛，係嘛？嗱，咁咧就係創世記嘅11章啦嚇。咁上次我就即係不斷喺度講錯咗，原來我話應該係講10章嘅，我講咗第9章。咁唔緊要啦嚇，咁大家都知道嗰個係家譜啦嚇，第10章個家譜。咁上次嗰個家譜就係即係開枝散葉啦，即係挪亞嘅子孫叛免大地係啦。咁原來背後咧有原因嘅喎。咁當上帝祝福佢嗰時，佢都叫佢哋遍滿大地啊嘛，係咪？咁原來背後有個小故事點解佢哋遍滿大地嘅咧？唔係聚埋一齊嘅咧？係啦，好啦喎，咁就係11章啦喎，係啦，咁就好短嘅啫嚇，而且咧呢個經文咧，我諗大家都聽過噶啦，呢個古仔係啦，好啦，咁好快咁讀俾大家聽啦嚇，11章1節到第9節好快咁樣嚇。佢話那時咧，天下嘅人嘅口音咧，言語都係一樣嘅。他們咧就往東邊遷移嘅時候，就在示拿地就遇見一片平原就住在那裏。咁他們咧就彼此商量就話：來吧，我們要做磚，把磚就燒透了。咁他們咧就拿磚即係當石頭，又拿石漆咧就當灰泥喎。咁又講啦，他們又說：來吧，我們要建造一座城和一座塔，塔頂咧要通天嘅，為傳揚我們的名免得我們分散在全地上。咁耶和華就降臨咧，就要看一看世人所造嘅城和塔喎。咁耶和華說：看他們成為一樣的人民都是一樣嘅言語。如今既做起這事來，以後我們所做嘅事咧就沒有不成就的了。咁我們下去，在那裏咧就變亂他們的口音使他們嘅言語咧彼此不通。咁於是咧耶和華使他們咧從那裏分散在全地上，他們就停工不做那城了。因為耶和華在那裏變亂天下人的言語，使眾人分散在全地上，所以那城名叫巴別。好啦，咁讀完啦，咁咧就係巴別塔係啦，呢個咧就係聖經比較出名嘅古仔啦，係啦，就係啲人咧就起一個巴別塔，然後咧就佢哋就擾亂咗一啲人嘅言語之後咧，佢哋就分散，就再冇起啦。咁得呢9節嘅啫。好咯，咁咧就平時習慣啦嚇，咁即係再仔細咁樣提點一啲平唔係咁你冇咁容易留意到嘅東西啦，然後再睇深入啲咯噃，係啦。好咯，咁第一件事咧就當時咧佢哋嘅口音言語都係一樣嘅。
咁咧就留心啊！佢哋話往東移嘅時候啊，去到叫士拿地。咁如果即係上次我就講得急啲啦嚇，或者大家未必有留意啊。咁咧要留意一個人係啦，上一章嘅第10章嗰度咧就有個人叫寧錄啊嘛，係嘛？咁咧就俗語話咧，寧錄在耶和華面前係個英勇嘅獵戶，係啦。他的國啊，起頭係巴別啊，係嘛？同一個名啊嘛。以利、亞甲、革尼，仲有士拿地啊。哦，好啦，咁如果你知道呢個背後原來係寧錄嗰班人嚟嘅，係啦。咁啊上次講過啦，寧錄佢起呢啲城啊，即係再加埋啦嚇，即係後來啊，聖經就話俾我哋聽。佢起嗰啲啊，除咗呢個，仲有一個叫尼尼微啊。咁呢啲地方咧，喺聖經裏邊咧，通常都係啲惡人住喺嗰度嘅。點解佢哋惡人？因為佢哋好勇鬥狠啊嘛，係啦。咁所以咧，呢啲都係寧錄嘅後裔嚟嘅。咁所以咧，佢話當他們往東邊遷移嗰時候咧，咦？呢班可能係寧錄嘅後裔嚟嘅噃。咁咧。係啦，就唔係話所有人都向東邊走，係啦，有人向西邊啊嘛，咁啊有人向東邊啦。好啦，咁佢話彼此商量啊，佢哋話要做磚啊，要把佢燒透。哇！呢個簡直係innovation 啊，因為點解咧？innovation 即係咩？創新係嘛？突破係啦，又有突破係咩咧？識做磚啊，人開始識做磚。嗱咁啊，以前啊，即係話啲古時候啲人啊起屋咁啊用石頭啊，石頭就周街都有，你咪執咯，係嘛？咁但係佢識做磚咧，就另外一回事咯。因為如果你識做磚，即係話你只要揾啲沙土夾得埋啊，你整得變就變咗個石頭咯噃。換言之，即係咩咧？你就唔需要去特登去揾唔同形狀嘅石頭，係啦，你而家只係咧做磚就得啦。咁呢一種叫 technology 啦嚇，即係你其實同貨櫃箱都係一樣噶嚇。以前咧啲人係散貨咧，自己啊擔挑咁樣擔，以後有咗貨櫃箱就係另外一個世界啦，係啦。咁所以咧，當時啲人幾聰明係嘛，識做磚喎。咁你諗下，佢無啦啦點會諗起將嗰啲咁樣嘅泥土燒透佢係嘛，然後做到磚咧咁啊唔使問阿貴啦。咁啊梗係喺獻祭嗰陣時候。佢哋咪要搭起個祭壇啊！咁佢發現，咦？咁啲泥土燒過，咦？會變得咁硬嘅？不如我嚟做磚咧咁樣嚇。咁所以咧，其實嗰啲人咧都係偷橋嘅啫不過呢個我猜測嘅啫嚇。不過我都好大機會咧都係咁樣。仲唔止係識做磚啊，仲要即係石漆啊！佢用石漆嚟做灰泥。嗱，石漆咧灰泥間接上就好似今日嘅英泥啊，即係話你溝咗水之後咧，佢會自己慢慢變硬啊，係啦，咁啊再加埋嗰個磚咧，兩個夾起咧就厲害啦！哇，你起高樓大廈都可能唔係起得好高，起碼2-3層啦嚇，即係用磚搭起嘅屋咯喎！哇，當時啲人咧已經係啲腦筋啊，即係不得了啦！嗱，佢哋有咁嘅腦筋啦，咁然後咧就下一步咯喎，識做磚就做城做塔。嗱，其實都冇乜問題嘅，但係有樣嘢就出問題啦。佢哋話點解佢要做個塔咧？係啦，佢就係話要傳揚佢哋嘅名啊嘛，即係將自己嘅 icon 放喺上面咁樣佢點解佢要放 icon 咧？後邊佢講埋啦，免得我們分散在全地上喎。Well 咁咁佢哋一班人㗎啦，冇人會分散佢哋噶，係咪？無啦啦點會有人分散佢哋咧？好明顯，即係話佢同人打交，係啦，同人打交你鬥我，我鬥你大家即係咁你起咗座塔，人哋一捱到嚟見到，你哋咁有 technology 敬你3分先，係啦，咁所以咧。通常以前啲人咧好中意起塔嘅喎美國咧就有個 monument 啊嘛，係咪
之後法國咧就起咗艾菲爾鐵塔啦。係好明顯嘅，佢哋起塔嘅原因咧就係證明自己得咁樣嘅即係話自己國力強勁啊，係啦。咁人哋睇到，咦都唔可以隨便蝦你啊嘛，係啦。咁所以咧，其實佢哋係即係 show off 啊，哇！嗱，睇我幾勁啊，唔好埋嚟啊咁啊遲啲再講啊。呢個塔有喺今日有另外一種意思嘅。OK， 好啦，嗱，咁啊頭先講過啦，新聞就講咗有人會起塔起城，咁就到評論啦嘛，上帝嘅評論啦，哇！佢話呢班人咧已經係即係冇乜嘢可以阻住佢哋噶啦。如果佢哋哇咁齊心人同一樣嘅人民，一樣嘅言語啊，咁佢就乜嘢都做得出嚟啦。咁樣望落去咧就好似咦都唔係壞事啊，係咪？但係咧喺呢一班人嚟講係絕對壞事。點解？係啦，頭先講過啦，嗰班人好勇鬥狠噶嘛。如果佢哋咁樣繼續落去，咁咪好似洪水之前咁樣係嘛？即係打家劫舍啊，強搶婦女啊，即係你打我，我打你。唔得，係啦。好啦，嗱呢個係上帝嘅評論。咁但係實質上咧喺地上發生嘅事係乜嘢咧？你要留心咯。原來佢哋開始有紛爭，係啦。嗱，佢紛爭係點樣出嚟嘅咧？嗱，咁啊呢樣嘢咧就尤其是我係做軟件工程啦咁又唔知大家知唔知啦？即係你要寫 program 啊嘛，係啦，即係要寫程序。咁電腦咧程序咧其實就如果大家知咧就有個即係中央處理器啦咁其實咧嗰啲都要寫嗰啲咧就叫做機械語言咁你寫得明嗰個中央處理你明嘅，咁佢就識幫你做啦。咁但係咧寫嗰啲嘢咧就好難寫嘅咁咧就啲人就開始就有寫到好似人嘅語言咁樣咁你咁講咧，咁個電腦就識做噶啦咁樣而家更加有 GPT 更厲害啦直頭都唔使寫曲啦好啦，咁但係咧咁啲 programming language 即係話程式語言都好十幾款嘅喎點解唔係一款嘅咧？因為我嗰個好啲啊嘛，係啦，咁所以咧其實係佢哋即係 show off 自己咁就係唔係我個好啲好啦，咁當佢哋就開始有唔同嘅紛爭，就用唔同嘅方法啦。嗱，咁有唔同嘅方法冇問題，咁大家有同一嘅心咧，就做好件事啫。咁但係喺呢一班人嚟講咧，喺地上發生嘅事就係咩咧？我好啲，你個好啲咁大家喺度爭咯，爭下咁就放棄咗啦。咁即係佢哋唔同心基本上係嗱，地上咧你就會見到啲人唔同心你有講嘅，你佢有佢講，你有你講，係咪？係啦，就唔同心。原來上帝喺屬靈上嘅咧，原來就係佢哋嘅言語混亂咗啦，係啦，佢哋已經唔同心啦。好嗱，睇落去就好似上帝搞彎佢哋，不過咧佢哋都值得搞彎嘅，因為咧佢哋做壞事小心咯。好啦，好咁咧，基本上咧呢個故事咧就咁簡單嘅啫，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咧，啲人就分散咯。嗱，咁再講多啦，講多少少。上次我咪講過咧，喺閃族裏邊咪有一個人叫法勒啊嘛。咁佢個名佢老豆俾佢個名有意思嘅喎。佢就係因為咧喺嗰陣時候咧，啲人就開始分地居住。咁樣咧就即係話咧法勒出世嗰陣時候咧，基本上就係巴別塔唔再即係開始分散，佢哋唔再起呢個城，唔起呢個巴別塔嗰陣時候咧，就係嗰個年份。咁年份大概係1757年即係由創世亞當開始到呢個時候咧，就千幾年之後就係巴別塔。我遲啲再講下我點樣計出嚟。好，咁即係等大家知道下啦好啦，咁聖經就講完啦。咁同我哋有咩關係咧？咁樣咁裏邊學到啲咩故事咧？有咩學習？咁第一件事咧，其實上帝嗰句説話咧，即係講得好好嘅。佢話咧，佢哋已經係一樣嘅人民，
一樣嘅言語啊，就冇即係世界嘅事咧，就冇邊樣嘢咧佢做唔嚟噶啦。咁所以咧就基本上嘅上帝將一個真理講咗出嚟咧，就係齊心就事成，係啦。咁啊好咯，咁齊心嘅事成。咁當時佢哋打殺，咁齊心梗係話對抗外敵啦嚇，咁即係同人鬥係啦咁樣。如果你個心夠齊嘅話咧嗱，即係我反轉嚟講嘅啫，我事實上梗係唔得啦。如果你齊心嘅話，同天鬥都得，即係同神鬥都得，哇厲害啊！咁但係實質上即係喺地上有幾多係真真正正同心合意一齊為住一件事做到底嘅咧？唔係好多嘅啫喎，係啦咁你睇下巴別塔點解佢做唔成嘅咧？因為分黨結派係啦，咁所以咧唔同心，咁一啲人開始有紛爭嗰陣時候咧，哎呀點會成事啊？即係我哋時中國人就話家和萬事興家衰就口不停。嗱唔知呢個係真理定係咩啦？但係都可以借鏡就話，即係如果你裏邊咁多紛爭嘅話咧，你個家都唔會興旺，因為大家都唔同心嘅，係咪？點做一件事已經係好難嘅啦，你要同心一齊做先有機會做得好。如果你唔同心嘅話咧，都唔使諗即係嘥氣咧，做唔成嘅。係啦，咁所以咧呢個都係表現出個真理嘅效果喎。係啦，咁仲有一樣嘢咧，你點樣睇得出究竟佢哋分黨結派嘅咧？咁你留意佢哋用嘅詞語咧，其實你都勉強都睇得出嘅啦。當人開始講你嗰啲乜，我嗰啲乜，係啦。當佢哋會講就話我哋、你哋嗰陣時候咧咁樣咧就已經係分黨結派喎。所以咧你留心佢哋用嘅叫做 pronoun 係嘛？即係話代名詞你一聽咧你就知道究竟佢哋個心諗緊乜。即係話咧，如果你係一家人，點解講話你哋我哋嘅？唔會噶嘛，係嘛？咁我即係全部都係我哋噶嘛，係嘛？唔會分你我噶嘛，係咪？咁所以咧，當即係一個家裏邊分開咗，哇！你哋嗰派，我哋嗰派咁樣一變成咁樣咧，紛爭就出噶啦咁所以咧，大家留心下喎，係啦，好啦，咁anyway， 咁喺個家裏邊時時嗌下交咁都好平常唔同嘅意見係咪佢有佢嘅意見，我有我嘅意見，咁點樣可以成一家咧？嗱，雖然意見唔同咁點可以成一家咧？嗱，呢度緊要咯嗱，巴別塔呢個緊要。好啦，嗱，巴別塔嗰啲人咧就起咗個塔，就為住自己嘅名嘛，傳揚自己嘅名係啦咁樣。咁咧，如果你閃族頭先如果你知道咧，嗰班係敬虔嘅後裔嚟嘅。咁佢哋起乜嘢嘅咧？佢哋起祭壇喎。咁起個祭壇嚟做咩嘅咧？傳揚上帝嘅名，即係有兩班人，一班就傳揚自己嘅名另外一班咧就傳揚神嘅名咁樣。Well， 咁神嘅名咁傳揚嘅人嘅名，即係都係差唔多嘅啫，係嘛？嗱，有樣嘢咧，請大家要好注意咁就係呢個咧，一般人咧都會有時誤會就係咩咧？將神嘅形象物化咗，就好似人同神，就好似你揀人同神，嗰個對比咧就好似揾個橙同蘋果去相比，係唔啱嘅。但係當人將神物化咗嗰時候咧，就好似大家就有比較啦。係啦，其實咧上帝唔喺人個層次度嘅，你唔可以將人同神去比較嘅。當人唔覺意將神物化咗咧，就問題就出啦。其實咧真真正正咧就係上帝即係傳揚神嘅名嘅意思，即係咩咧？係傳揚神嘅形象嘅特徵係啦，即係話咧仁愛和平友愛誠實即係一大堆啦嗰啲咁樣嘅特徵係神嘅形象嘅特徵，而嗰啲咁嘅特徵咧，你唔可以放喺一個泥公仔嗰度嘅喎，係啦，只有
一個活人啊，先至可以將上帝嘅形象活現出嚟。所以咧，神嘅形象係唔可以用一個泥公仔去代表嘅，絕對唔可以。所以咧，嗰個物化咧，千祈唔可以物化。咁所以咧，當啲人整個祭壇傳揚神嘅名嗰時，佢唔係整個神像喺度拜佢啊嘛，佢只係話：哇，呢個係上帝個屬性。我哋做人係咪嚇？即係時時都做錯嘢係嘛？上帝唔講大話，我哋會講。哎呀，知道自己講大話，哎呀唔得啦，我又要獻祭啊！話俾上帝聽啊，真係唔好意思，我又做錯嘢啦，求主饒恕係啦。點解咧？咁你明白自己錯，你先至有機會做得啱啊嘛，係咪？咁我哋做人先可以能夠將神嘅形象喺地上活現出嚟，係啦，唔係一個神像啊，去代表一個神。OK， 好，咁所以咧，有一啲人咧就宣揚啊神嘅名喎嚇，神嘅形象，我哋應該係有愛啊，要講和平啊咁樣。另外一邊就打打殺殺。好啦，咁啊講翻啦，咁啊其實就好似咧喺一個家裏邊啊，即係點樣即係小紛爭咧係啦。就千祈唔可以傳揚啊自己嘅名啊，即係話嗱我叻啲，我有成就啊，我係大公司嘅總裁，乜乜乜諸如此類，千祈唔可以講呢啲嘢。喺家裏邊咧，其實要講一樣嘢，講家規係啦。究竟我哋嘅家訓啊，即係我哋乜乜家乜乜家啊，我哋有個家訓係咩咧？咁樣千祈啊，將我哋要追求嘅嘢咧，就唔好放喺個人嘅成就啊上邊。不論成就係啦，唔理你做得好與唔好，都係家嘅庇蔭係啦。唔好話自己叻啲嚇，人哋冇咁叻，要聽你講，唔係，反而要高舉啊，即係你個家訓或者個理想啊。嗱，如果係從個家嘅角度咧，我哋係有即係你大家整個家庭啊，即係個家族係有一個理想啊嘛嚇。咁如果你係大將軍嘅後裔啊，咁佢哋中意嘅咁樣啊，即係。變咗你嘅後裔，人哋都會覺得，咦？你都可能都係即係忠臣嘅後裔，都應該係中意啲啊，係咪啊？即係你保持嗰個家訓啊嚇！即係我用個家訓嚟比即係做個比喻啫嚇。實質上咧，其實我哋要高舉上帝嘅名係啦，即係話咧，我哋係神嘅後裔咯。神嘅後裔話咁啊，神嘅後裔會唔會講大話？會唔會咁貪心走去偷呃拐騙咧？你做咗你自己都唔好意思啦，係嘛？唔好意思咁就獻祭係啦。所以咧即係點樣少啲紛爭咧？大家咧都要即係有一個共同嘅理想啊，去追求嘅。咁咧就譬如話好似美國咁樣啊，雖然兩個黨喺度嗌來嗌去嗌交啊，你打我我打你，但係其實佢哋追求一樣嘢係至高無上嘅美國嘅 constitution。嗰個 constitution 唔係人嚟嘅，係一個理想嚟嘅，係啦。咁所以咧，當人啊高舉神嗰陣時候啊，有個間接嚟講咧，佢唔係高舉人啊，唔係人嘅成就喎，係啦。咁所以咧當我哋留心嘅即係如果我哋做嘢，哇！而家AI 好厲害啊嘛嚇。咁如果你用個 AI 嚟係只係做工具咧，就冇乜問題。咁但係咧，你將佢推上去一級嗰陣時候咧，會唔會好似巴別塔咁樣咧？咁啊要小心咯喎。OK， 好，咁啊希望大家明白咁即係不論我哋嘅成就係啦，唔好高舉人嘅成就係啦，要高舉咧係我哋全人類嘅理想係啦。咁呢個先至係真正即係家和萬事興嘅呢個主要令到能夠和合嘅原因如果你鬥我，我鬥你咧，永遠都係嗌交收場。OK， 好，願主祝福，好，下次再見，拜拜。